大家好啊！注意漫步出沒，仲有米奇仔。深圳咧又開咗一個新嘅商場啊！佢係喺舊年2025年12月正式開業嘅。喺蓮塘口岸嚟呢度咧，只需要3個站就到㗎啦。我喺呢度買到嘢，亦都喺度開餐。你嘅免費訂閱同點讚就可以俾我鼓勵，睇晒啲廣告就可以贊助我嘅頻道啦。喺蓮塘口岸搭3個站喺湖背站落車，然後喺 B 出口行出去，然後向後直行5-6分鐘咧就見到呢個藍色牌就到啦。呢度係湖背里購物中心。地面層有沙縣小吃，平時都係見到喺啲街鋪嗰度，未見過商場有喎。咁因為呢度商場呢，所以佢入邊呢都幾企理嘅喎。商場地面上有3層加2層地庫。咁地面層呢就有啲地產鋪咁樣啦。咁我哋就上2樓。咁啊見到呢度有間西餐廳啦。地面上係開放式設計。有啲茶飲店、快餐店，咁呢個商場唔係好大嘅啫，主要都係服務附近居民啦。大嘅餐廳有百合里，上到3樓呢間幾得意喎，係酒吧，亦都可以飲咖啡嘅。有3-4間美容、美髮、理髮嘅店鋪。咁呢層呢都有啲鋪頭係未開嘅。2個地庫呢就係全室內有冷氣嘅。雖然呢個商場唔係好大，仲有好多鋪頭未開啊，但係喺 B 一層呢有間好特賣，同埋有間盒馬。咁呢最近我喺好特賣度買過嘢。原來入邊呢有唔少嘅品牌呢，都係我哋香港常見嘅品牌嚟嘅喎。朱古力嗱，呢啲都係我哋常見嘅牌子啊，但係啲價錢呢都幾抵嘅喎。嗱，呢隻49.9，雖然香港有時都係會平嘅，但係好似未試過50蚊樓下，係咪啊？但係喺好特賣買嘢咧，就最緊要睇佢嗰個 expiry day。expiry day 咧就2026年嘅10月。咁咧大家要睇清楚個日子啊，要喺呢個時間之前咧就食得晒就 OK 啦。因為好特賣咧都係買一啲臨期嘅貨品啊。呢啲美容嘅產品咧，Mars 啊成日用噶啦。嗱，咁呢隻牌子。我哋都常見噶嘛，呢個哇123蚊減到44.9喎。呢個面膜一包有5片嘅，睇下先。呢個去到2028年嘅喎，好 OK 喎。哎呀，我都買翻盒先。茶身嘅49.9，而家18.9。呢啲我哋都熟悉嘅牌子啊。但係佢個日期係2026年嘅7月喎。咁嗱，呢啲就比較接近啦。咁而家係3月啦，睇下大家4個月查唔查得晒咧？查得晒都冇乜問題嘅。你睇米奇仔個樣，因為呢度就係賣貓狗嘅食品啦，同埋零食。呢啲價錢都抵㗎。嗱，呢啲零食咁大包，24個幾。哇，好多喎，450克喎。不過米奇仔就冇牙，食唔到呢啲嘅。佢屋企有零食啦，有1包咁多啦。因為我好少俾零食佢，多數俾新鮮嘅雞肉佢食嘅。頭髮嘅用品啊，染髮劑啊，護髮素啊。嗱，呢隻護髮素就好多人都識㗎啦。嗱，咁大支29.9喎。嗱，呢啲細細支嘅咧，7.9、6.9，呢啲啊去旅行啱啦。我下次去旅行之前咧就嚟買。漱口水呢啲都係我哋常見嘅品牌啊。哇，咁大支10幾蚊啊！
呢啲喺香港都幾貴喎，幾十蚊支嘅喎。啊，嗱呢啲都係20蚊啫嘛。仲有牙膏咧，呢個牌子。嗱呢啲都係我哋常見嘅牌子，呢啲咁大支都係9個9啫喎。零食就唔睇啦，咁我覺得佢個價錢咧係平少少。嗱呢啲啤酒咧6個幾，我見過喺香港好似真係十幾蚊㗎。嗱呢個青島啤酒我就比較熟悉啲啦，平時喺超市買都6蚊到啦，6蚊至8蚊到啦。呢度啊賣4個9。糖果雖然佢係臨期啫，但係買俾細路仔啊，即日就食晒啊！呢個緊緻面霜啊，哇，29個9啊！睇下後邊25個 ml。佢去到2028年嘅喎。隔離綠色呢隻仲勁啊！嗱呢隻係咁樣，139，而家係39個9啊，都係面霜嚟嘅。咁呢隻嘅到期日係去到2027年嘅喎。嗱呢度貨品真係有好多啊！跟住就落嚟 B2 層啦，呢度咧就有盒馬鮮生。首先睇下呢一層有啲乜嘢店鋪，有間盧溪河桃酥食米線嘅，有夾公仔啊。咁呢度店鋪就唔算好多啦，因為盒馬鮮生佔咗好大個面積啊嘛。咁我哋就決定喺盒馬呢度揾嘢食開餐。哇！呢度全部成個櫃都係綠色啊，全部都係啲抹茶嘅烘焙產品啊。呢個咧就係抹茶嘅 brownie， 呢個就係抹茶嘅果凍，呢個係抹茶嘅流心撻，抹茶嘅 Oreo。抹茶嘅瑞士卷，哇！抹茶控就開心咯，價錢都唔係好貴喎，10幾蚊至到30蚊啫喎。而家3月份係乜嘢水果最時令呢？就係呢啲藍莓啊，呢個係18個 mm 嘅喎，好大粒㗎，有250個 gram，19個9啊。仲有士多啤梨啦。呢啲一盒咁樣都係19個9啫喎，有300個 gram 㗎。嗱呢啲隔離大粒啲，45個9，但係真係大粒好多㗎呢啲飲品啊，揀支蔗汁啦，因為飲過都好清甜啊，因為佢咧真係即場榨㗎嘛。海鮮區就好多選擇。但我一個人咧又唔食得幾多嘢喎。呢個阿姐係幫你整緊啲生蠔啊，即蒸，幾錢一份啊？多少錢一份啊？29塊。呢度一份有6隻，係29個9， 6隻喎。哇！呢度真係抵啲嘅喎。我記得好似喺皇庭廣場嗰度嗰間盒馬咧，要差唔多40蚊6隻。油雞就79個9一隻啊，即刻整。咁呢個一定食唔晒啦，再行下先。29個9咧係成隻嘅墨魚，咁而18個8咧就係下邊嗰個魷魚串。呢啲羊肉串咧都係16個9啫，隔離都係有啲熱辣辣嘅蒸包。我都幾想食熱嘢喎。生蠔咧就已經蒸好咗，同頭先嗰度價錢一樣啦，29個幾。咁呢度咧就黑虎蝦咧54個9喎。
呢個小龍蝦咧就43.9。啊，仲有皮皮蝦啊！嗱，呢個扇貝兩隻咧就係39.9一份。五指毛桃土窯雞39.9一隻，嗱細細隻嘅啫。誒，但係行過呢度，小吊梨湯都係9.9啫喎，好大啱㗎。同埋見到佢入邊咧，哇係好多個雪梨咁樣煲成嘅喎，而且仲係熱嘅添。好，改變主意，唔要蔗汁，要呢個小吊梨湯。我就買咗一盒呢啲小雞柳7.9，因為咧我包咗包狗糧啊，但係唔記得拎出門口，所以 Micky 咧冇狗糧食啊，咁啊買雞肉俾佢啦。頭先有問過錄餃子嗰個話可唔可以幫我錄啊？佢話唔可以喎。咁好彩咧，嚟到呢個牛扒區，呢位阿姐好好啊，佢話幫佢買牛扒，佢可以幫我煮。咁咧佢因為嗰盒雞柳咧係有8條啊嘛，咁啊 Micky 就食4條咧，佢幫我用水煮。呢4條雞柳就係我嘅。睇住阿姐現場鐵板燒嘅工價，睇咗一陣呢，阿姐話都煮幾耐下嘅，叫我15分鐘再返嚟啦。煮好啦，哇！聞到香噴噴咁啊，哇！份量都唔少嘅喎。我哋平時去盒馬呢，嗰啲可以俾你哋坐低食嘢嘅地方都係坐滿晒人嘅，但係呢度呢，唉唔使逼啊，大把位。哇！煮完係咁㗎。嗱，呢份牛肉呢係安格斯牛肉片啊，39.9，有300克喎。跟住5蚊加工費，啊仲有一隻煎荷包蛋，加埋菜，哇抵食啦！阿姐就用水煮咗幾條雞胸肉，咁啊 Micky 咧又有得食，我又有得食啦！哇，係開餐啊！我啊真係覺得咧，內地啲服務啊真係好好嘅。啊啲牛肉，煮得啱啱好啊，唔韌啊，一啲都。不過咧就有少少淡，但係有啲汁俾我嘅。點咗佢啲汁咧就啱啱好啊。唔錯唔錯。唔係睇住佢煮啊，真係無添加嘛。我呢個雞柳咧，我係撻咗 Micky 4條嘅，但 Micky 食4條咧都已經夠㗎啦。雞柳咧煮起上嚟有少少韌，但係都 OK 啊，因為主要咧係買俾 Micky 食㗎嘛。咁佢加咗啲蔬果咧，成碟嘢都好均衡。呢餐正啊！Micky 就食佢純雞胸肉大餐啊！哇！佢都未試過咧，可以食咁多雞肉嘅，正啊，係咪啊 ，Micky 啊？食飽睡一睡，好過做元帥。嗱，佢呢度有啲生菜啊嘛。咦，可以愛嚟夾牛肉喎，生菜包牛肉。飲到雪梨味啦，同埋佢唔係好甜嘅啫喎。飲落去就覺得好清潤啊！我見到入邊個梨咁多啊，
已經煲到腍晒啦。啊？話個梨啊已經好鬆化。好食好食。本來咧頭先咧，我想買一支細嘅紅酒，咁啊送個牛肉啊嘛，都係39.9，但係飲完嗰支細嘅，我諗我都醉醉地啦。好啦，一條影片見啦。